20年，凄涼大半世。有幸略有家財，不用憂柴米。幸得孩兒長大孝慈惠。我個大仔啊長在外把生意睇。我個細仔啊添在美洲留學，不久佢畢業就翻嚟。但係最衰個大新抱，佢仲蠢過嚿石頭，終日將我定心定肺。我嬲起翻嚟就趕佢走，以後連門檻都唔准佢踏入嚟呀！遺忘祖先有靈，等我細仔早日娶個好老婆翻嚟，將我安慰。Hello， 媽咪。阿超，你翻咗嚟啊？係啊。嗰個番鬼婆係邊個嚟㗎？哦，嗱，佢就係喺美國同我結婚嘅嗰位 Miss Dill 啊。嗱 ，Honey， 呢位就係我媽咪啦。Oh my dear mommy, I love you。哎呀，蚊個咁冇禮貌㗎，攬身攬世，一見我面就叫我捱辣腐乳嘅。呀，乜捱辣腐啊媽？嗱，呢啲咧就係外國最親密嘅禮嚟㗎啦。哎呀，我哋係中國人，應該守翻中國禮儀，叫佢裝香俾個死鬼老豆先啊，然後斟茶叩頭俾個我。咁至合我嘅家規。Honey 啊，貼，乜佢個名叫做恨你咁肉酸㗎？乜恨你啊媽？你越講越論盡嘅啫。嗱 ，Honey 呢個名咧係我叫嘅，嗱 English 咧就係蜜糖咁解啊。我蜜糖叫做恨你啊？係啊，我唔恨啊，我唔恨啊。Honey 啊 Yes。媽咪講嘅嘢你明唔明白嘅啫？不過我信教就唔拜得神，因我信嘅係上帝。哎呀，該會咯，你點拜祖先啊？我就行三公禮，借個菜。我叩頭就唔使嚟啦。該會。仔啊，乜佢初踏入我家門，就唔聽從我個家例㗎。阿 Honey 佢咧喺外國大嘅，一習慣咗西例，一下子好難改㗎啦。你慢慢教就係啦。嚇？乜外國嘅例唔同我哋中國嘅咩？咁啊，梗係㗎咯。哦，咁我就要講得清清楚楚至得咯。初歸新抱就帶落孩兒，首先要你遵從我嘅家例。我素來係3.6期㗎，你樣樣都要依齊。嗱，朝早6點就要起床。首先叫你裝香祖先嚟行敬禮，然後煲好茶就去買餸。你翻嚟餵豬又餵雞啦，等候我起身。你倒水入嚟當我將面洗，
雖然工人係有幾個啫，但係此心抱佢服侍得咁歸齊，一到夠鐘咧，你就立即破柴兼洗米啦。餐頭餸菜要合我口味，我食齋嗰日你米湯雞啊！如果奶奶係瞓晏覺，你揼骨拗痕心要細，呢啲係你日常嘅工作啦。大概你都冇問題啦。更重有一層，你最緊要就先生一個仔。如果1年之內你都冇生養啊，就唔該你請返歸啦。莫非奶奶係柳民，不過為着祖先嘅香燈計啫。你諗過想過至入我家門口，咪日後話奶奶咁殘雞啊 Nonsense！ 唉，哦，yes，我哋媽咪咁糊塗㗎，係啊。佢叫我裝香，拜乜嘢話？哦，佢話拜菩薩啊。哦，dear，培元又殺，培元又殺。咩葡元又殺啊？係拜祖先啊。 No no no， 我係信上帝㗎，我唔拜神㗎。不過有一樣最冇理由嘅，哦，點解你要我1年之內生個 boy 啊？我幾時叫佢生杯啊？我叫佢生個仔噃。哇！你當我哋係機器啊嚇？話生就生，呢個家婆咁鬼惡死，你都識話初歸新抱落地下娛樂。好，等我俾啲下馬威你睇下至得。做個家婆你咪以為就話家雞細個，本小姐要對你立下定東西，俾我出身嘅做人就話教學晒啲貴，我無人退回家。你若向我發威，我丟馬嘅性氣10萬咁低，點講啊？你個國家地上啲坑我啊，你眼不心啊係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點啊媽嚇？哎呀呀！你冇咩啊嘛？你唔好嚇我啊！唉，哦，yes，同我去嗰度。嗰度廁所嚟嘅喎。入去廁所揾啲料去飲下，哎呀，冇事㗎啦。哎呀呀！激到我血都嘔得出嚟啊！激死我啦，嬲死我咯！啊，你都無謂嬲啦！啊，係你佢咧就有啲咁嘅貓衣毛啲咁嘅性格嘅，大家將就下就算啦。哦，貓衣毛，要順劣嘞噃。啊，係啦，順劣啦，又好似咁，順劣啦啊！係咧，大哥去咗邊啊？大哥去咗馬拉格。哦，阿大嫂咧？大嫂，我啱至揾拔頭掃把拚咗去扯。哇！乜咁嚴重啊？要趕阿大嫂扯？唔嚴重咩？唔聽我教咯，駁口駁舌咯，咪拚佢走咯。哇！呢番説話分明係俾我聽嘅，就算頂佢3年2月，有咩咁嚴重啊？要用拔頭掃把拚扯喎，呢個家伙咁鬼惡死！好彩呢個新抱都夠晒柳民，好等我住煲熱嘅你歎下至得。認真夠話下溪，家婆你18分那人國，呢個盡小事，小心到啊真實嚟啦！你仲出口靠
藝，不聽家規，不知守禮，喂告住我將你亂砌嘛！你即管就放馬過嚟，等我打到你痴心痴啊肺啊，等你嘗下我嘅威勢噃。我發起個家冇威力，我亦夠晒啷禮㗎。喂，你咪似話生得高大，我睇你啊真一粒米咋。哎呀，我難下氣，我一於要將你打低。你喐親下手，我拳亂砌。打家婆啊！我乜都咁制㗎。去響外國十分巴閉啊！家婆你一身藝，你媽你唔夠佢打㗎啦！咩佢好打嘅咩？佢好犀利㗎佢喺外國啊，年年打搏勝冠軍㗎。咩叫做打搏勝啊？即係打牙教嗰種啊！即係如果你牙刷刷啊，成副牙膠都俾叫甩埋啊！衰仔，你不經取嗰隻霸王牙雞，我真係爺爺兼矮廢。我係馬來嘅老虎，點知有隻非洲嘅獅子牙嚟，激到我條頸一揸埋，燈身咁下細，第廿年千車差慢坐，坐過我可翻嚟，阿媽要你立即得與佢離婚，同個衰人脫離關係啊！離婚啊！打你咁多，又唔得㗎嘛？咩唔得㗎？離咪離啦，咩唔得㗎？哪裡 Yes， 哎呀，係啦，一個衰仔，媽一個衰仔係啊，耷頭耷尾噃，哎呀死啦衰咯，哎仲抵死，攬埋一嚿啄下啫，哎呀哎呀頭晒汗啦，生仔啊你話生仔啦，連阿媽都唔要啦，激死我，激死我咯！我鬧龜佬，大家少講句算啦。沙啦，我鬧龜佬。媽咪佢咧就最罩嘅人哋鬧佢老虔婆，你千祈咪講啊！我鬧龜佬，人啊鬧我添，你講過離婚多兩個字，你我知啊，來人係笑話佢係我個仔。非知你個乖乖，既然都合法年嚟，婚姻要有自由，又點到你專制㗎？嗱，講到婚姻嘅制度，離婚要保善良，必定引起法律嘅問題。我嘅外家有個1000萬嘅家財，你如果打起官司，你就唔夠我多錢使芝麻，乜你去外交好多錢嘅咩？係啊，佢外家大把哨㗎。即係有錢係點啫？哦，咁佢阿爺咧就車大炮王，佢老豆咧就鹹豆大王，佢阿哥啊索油大王啊。原來成家人都係嗰啲車大炮，講大話，索油鹹濕，我使乜驚佢啊？乜使乜驚啊嘛？嗱，車大炮王咧一間車廠，一間大炮廠，就合埋咧就為之車大炮嚇。
係啊，咁，仲有啊，鹹豆大王啊，仲犀利啊！全世界嘅醬油啊、麵豉啊、豆類啊，尤其是係鹹豆，都係佢老豆出品㗎。仲有呢個索油大王啊，塑膠廠、煤油廠、汽油廠都係佢阿哥嘅。一句講晒啊，打跛隻腳都食唔晒。哎呀，咁就唔同。乜佢個外家真係咁有財有勢，難怪佢貨福作威啊！係啊，我又點敢得罪財神？要佢日後帶挈我個仔啊！阿二少奶，我個二家嫂，我個好心抱。你頭先鬧得我啱嘅，但係咁我係一時之火，你有怪莫怪，我幾十歲唔識世界啊！哎呀，咁而家仲使唔使用掘頭掃把烹扯啊？俾個錢我做得，我都唔敢咯。咁我而家入咗你門，我唔定有冇仔生噶噃。你生杯又好，生節又好啦。咁仲使唔使揼骨勾痕啊？我有抽起吊起就得啦嘛。咁你以前做嘅嘢，知咗錯未啫？我知啦，我知啦。Oh yes。飲杯茶過我。等我斟啦，斟啦仔。少奶飲茶。嗱你。哦 yes。擔張凳嚟。哦，擔張凳嚟，好，就嚟。等我擔啦仔，等我擔啦仔。阿奶奶，你有冇事啊？阿奶奶。嚇！你叫我啊？唔敢當。我哋嘅好安人。唔使叫。阿好媽咪。唔使啦。阿新抱後生唔識世界，而家斟茶向你請罪啊！你坐低飲杯新抱茶啦。你飲啦，唔使啦。應該嘅。你飲啦。應該嘅。使咧。應該嘅。咁我就唔客氣咯。阿二少奶啊！嚇！講開又講啦，我頭先咧初見你嗰陣時，又覺得你好鬼婆咁嘅樣嘅。而家咧我又覺得你又幾好人事，又幾好脾氣，又幾有禮貌。點解前後兩個人咁嘅？點解啫？阿奶奶，我雖然係外國長大啫，不過都唔係話不近人情嘅。即是唔係鬼婆性格嚇？係。不過咧，阿天哥同我講，佢話奶奶你嘅脾氣咧就唔係人講品嘅。係。成日都同我哋嘅大少奶唔合得嚟。咁我覺得你哋兩代之間咧，一個就新思想，一個就舊頭腦，咁係有啲摩擦㗎啦。咁我只求大家和氣氣，一人行一步，大家遷就下至得。咁所以我哋特登嚟激下你啫嘛。你哋兩個夾埋嚟激我嘅。我何嘗不是一個好兒阿妻？我自有知書識禮格，我生從是得樣樣齊，我知道係擺你數。
為須知快樂家庭，萬事以和為貴。睇你嘅金石嘅良言是可貴啊！該認啊會就話你莫使屬家父，去我親自謝罪都接佢回歸。須知家和萬事興，永遠光輝。哎呀，咁就好咯。睇下你眼光遠啊！娶個咁叻嘅新抱翻嚟啊！